如果佢嗰日真係唔舒服，你無謂逼佢啦。嗰日有嘢做嘅，咁無謂逼佢啦。正經事要緊，啱唔啱啊？呢樣嘢我覺得好緊要咯。我都覺得啱咯，正經事係好重要。咁但係點解你有三番四次去調動我哋嘅時間呢？我幾時有調動過你哋時間呢？嗱，譬如你又提出下一啲實證啦。我諗你都唔止一次，你話其他或者係你啦，需要本人節目嘅時間，即係譬如可能我10點半去到12點半嘅，咁你會要求我提早啦，或者係讓段時間出嚟，咁呢啲都真係試過嘅。嗱，呢啲就唔好咁小氣啦。我知你提緊邊日，呢個已經係8月頭嘅事嚟噶啦。當日咧就有係咪舊時又唔提啊？請問係咪舊時又唔提？提啦，嗱，因為我而家同你講啦，依家到我回應未咧？嗱，你唔好搶咪啦，咁樣。請講。我隨時瞄咗你把聲又無謂，我點解要聽你講啫？依家我39度啊，講嚟講去，你8月10幾號嗰日嗰件事你就唔好再提啦。如果有節目主持人係申請調動，我話過俾你聽，所有嘢我就唔會去公投決定嘅。一個咁細小嘅組織咧，協商比公投係更加有效率嘅，唔需要將所有嘢付諸表決。如果大家係能力範圍以內就到個時間嘅，就到時間嘅，咁啊大家忍讓一下，或者提早或者係延後或者點樣樣，呢啲呢就係所謂人性化，就唔使要話日子申請或者咁係要 rigid 去咁死板嚟到去做一件事，咁就冇意思啦，咁僵化，啱唔啱啊？所以咧有啲嘢8月10幾號嘢，你又提翻拎翻出嚟講，係我知你講邊件啦，我知你講邊件事啊，一日半日一次半次嘅嘢。我亦都唔係經常話要調你時間，或者星期3調過星期1，星期2調過星期5，呢啲嘢呢，我唔會主動去搞嘅。最多呢係有主持人提出，我就會盡量去協調到睇下得唔得，做一個互調。如果唔得，就響時間上喺當天做一個提早或者延後嘅工作，就咁簡單。所以我都希望你諒解啦呢樣嘢。咁到我講未？我可以講未？可唔可以？喂？係，你請講啦。你唔講請講，我唔敢講，一陣又話打斷你，真係唔好意思啦。咁我想講啦，你話唔使何江話啦，大家都係咁。你哋尋日講到聲淚俱下，我都未曾乜嘢。如果有個錄音出到嚟呢，大家都一目了然啦。即係正所謂。你哋而家咁樣咁快開台，其實都已經係表明咗係乜嘢立場啦。不滿呢，其實積怨都已久噶啦，都唔需要我響度佢哋花咁多唇舌嚟到講。到我啦，嗬。頭先到我，你又攞咗時間，而家我可唔可以講？喂？喂？而家咧就冇人立法會計時嘅，我唔可以講啦，嗬，因為我驚我講緊係一半，你又攞咗嚟講嗱，即係你話前事就唔計啦。咁既然我想講，其實我都有數過主持過幾多日，咁但係其實當中我諗至少都有，即係到我啦，個星期3到我嘅話咧，我諗你至少都有2次提出過。叫我早啲開啦，又或者係想我調咗時間。咁既然你即係我就比較覺得，如果應承咗嘅嘢，咁咪準時做翻咯，係咪？咁就每個人想做好自己嘅本分啫。而我亦都係本身都要翻工嘅，咁我都係放工翻到屋企去開台咁樣。咁所以有時我覺得冇可能因為其他主持人要我就要調到，係咪？唔係呢樣嘢，所以我咪話要人性化協商，唔可以公投咯。如果話你話要人性化嘅話，咁呢樣嘢聽埋我講先。即係你就唔會照顧到。如果有節目表嘅話，大家都預好個時間嘅話，就唔會出現呢啲事啦，係咪？我平心靜氣咁同你講啦。你星期3做嘅節目咧，真正調動過有幾多次咧？有記錄可以查翻，但我唔會咁無聊咧，點幾鐘就做埋啲咁嘅嘢啦。有一樣嘢，如果你係要翻工嘅，我呢樣嘢亦都一識你嗰日已經知道。如果你要翻工，我亦都知道。我咧從嚟咧就冇將你嘅節目咧調嚟過星期3呢一日嘅，好緊要嗱，呢樣嘢好緊要。如果有啲主持
佢閒餘時間係唔止一晚嘅呢，我就會調日子啦。但我最多要求你都係提前少少或者延後少少啫。如果你提出話 say no，OK 冇問題，因為點解話要需要協商呢？如果擺去公投嘅話，頭先有啲人話要公投，又要制度化啊嘛。制度化即係大家一齊商量表決啦。大家一齊商量表決嘅話，我又求其揾10幾個人入到嚟個 M 群嗰度，然之後表決話要求你係調去星期2啦咁樣，咁冇意義啊！成件事係，總之我個協商就梗係會令到每一個人都係好來好去。我做人有一個原則就係你好我好，我就唔會話強迫呢。你明明嗰個時間唔得呢，我要求你去咁樣做，大家都係做緊嗰個本分，但係呢，有啲時候就係需要通過協商嚟到解決一啲好少嘅問題。我希望你都明白。我哋明白有咩用？我哋提出意見嘅時候，你淨係不斷咁講，我唔明喎，我唔明喎，我唔明喎，係咪？咁可能你當呢句口頭禪咯。咁依家呢，你哋亦都離開咗。即係原來呢句係口頭禪，不過唔緊要啦。係啦，你都講得啱，我哋而家都離開咗啦。我希望呢電台啦，就係會做得好過亞視啦，長壽過佢啦，係咪啊？我當然會啦，承你貴言。咁即係至於話呢，有啲私隱嘅嘢呢，我真係唔想講啦。講落去呢，亦都冇意義。你哋所提出呢，話離開啦，咁有好多花生友就喺度嚟食緊花生啦。咁依家就已經好清楚，大家呢，聽眾呢，自己呢，耳朵呢係最公道嘅。你可以睇一睇呢個 post 咧，第2個 post 嘅第8頁。咁我四目交投啲嘢想你答一答噶。可唔可以解釋下呢？睇到第8頁。佢話氣迷病尖峰想咩嘢臨時做節目話俾你聽啊！四目交投呢樣我答咗好多10萬次啦，就係因為有一晚我就係頂替咗某一個主持節目之後，就有人呢就喺度開始鬧啦。我就唔想引起聽眾嘅誤會，我唔想引起聽眾嘅誤會，因為聽眾期待嘅呢。就係氣迷，就唔係尖峰啊嘛。邊個你自己睇 rating 呢？我唔想講啦呢樣嘢，大家知我講乜。聽眾期待嘅嘢，佢有個 expectation，就係要嗰個人主持嗰個節目啊嘛，佢要嗰啲內容啊嘛。咁樣而且尖峰亦都連續幾晚頂替咗，我亦都唔想呢話啲內容呢係去到咁重複噶。係咯，咁我最後一句啦吓，我真係都夜啦吓，咁我就係想講一句，即係我自問對個台啦，即係唔係一心入嚟搞破壞，亦都唔係話想去點樣破壞。我話俾你聽，我從來冇批評過你嘅，我從來響任何人面前呢，我都冇批評過你嘅，直到今時今日，除咗我依家同你電台有啲對答上，可能呢，我語氣係重咗少少，但我唔係針對人嘅，我亦都希望你明白呢一點。至於尋晚 Skype 嗰啲嘢，3個鐘頭裏邊對住10幾個人講啲乜嘢呢？即係我只能夠呢講一句：人心不古。咁我呢，如果大家呢都冇嘢需要補充嘅話呢，我就希望呢今晚呢件事幹結咗之後今晚呢件事幹呢個話題結束咗之後，大家各有各做唔緊要，道不同不相為謀。冇錯。既然呢呢樣嘢呢，其實一個電台也好，一個組織也好，發展之間呢係會有個陣痛，係會有個分裂，呢個呢係正常嘅事幹嚟嘅。